今日11月13號上晝8點，星期四上晝8點37分啦，嚟個開始前嘅恆指分析同埋琴日嘅復盤先。咁琴日嘅復盤咧，琴日就係冇 action 嘅，冇 action 嘅。咁或者分析翻琴日睇到嘅嘢啦。咁啊，當佢開盤嘅時候咧，睇翻4小時圖先啦。琴日就畫到個呢一個叫做橫行畫到個橫行或者灰色 area 嘅時候，其實一路4小時圖就一路好大支陽燭落嚟啦，然後踩落咗呢一條線。其實喺呢段嘅100，其實我自己同埋喺個上陣嘅中間，我就自己就係睇行上邊嘅。咁但係佢當然佢有機會回深啲啦。咁其實佢有做到嘅係，咁就係琴日前日我做咗個喺個底度做上去啦，然後跟住佢再上去嘅時候就諗住喺個4小時圖嘅時候就行個橫行，然後佢行邊個橫行咧？就係嗰時就係睇即係琴日睇呢個問題啊嘛。而我見到琴日就個紅好高咁啊，係即係好近，咁就會會一係就回調啦，回調少少然後再上手，即係會好似個磁力咁樣，因為近牛熊證就好似個磁石咁樣吸上去咁樣，咁就可以吸上，但係都可以唔吸啦。咁但係吸嘅機會會多啲，咁所以咧就會睇到佢吸上去為主嘅。咁所以咧，琴日星期三係啦，琴日星期三喺開盤嘅時候咧，咁就睇到啲回調，係啦，睇到啲回調，咁咁樣揾個回調位去做啦，咁佢就睇咗個淺位嘅，咁但係淺位佢就冇落到去，就已經上咗去啦。譬如就係喺即係個局啊，頭先琴日講嗰個就係回調埋升，但係回調嘅幅度就唔係我想要嘅回調幅度，咁咧就去到呢度咧，就即係打唔到呢一度咧。打唔到落呢條線咧，就做咗個咁嘅形狀啦。其實開盤嘅時候跌落嚟嘅，咁但係就冇一個位置可以做得到咁樣。當然去到呢度嘅時候，就不如橫啦，咁咪俾回調橫行都係個回調一種啊嘛。咁啊諗住就喺度震下先再上啦，咁係啊，做咗喺呢度做咗上去咯。咁就係會落翻嚟，然後再上咁樣咯，即係會落翻嚟呢一個位。咁啊反應係唔切嘅，只不過係個反應唔切。即係喺呢度再上，冇做到呢一段，即係類似呢個啦。然後喺呢度做，喺呢個禁區度做，因為成日都係咁樣噶，即係我自己遇到咧，我成日都係好似覺得呢個位置咁，我哋可以再去即係 mark 住呢個位置啦。即係位置呢一度，即係會少少我就買上噶啦，可惜唔接啦。然後就喺呢個我琴日畫到嘅1小時嘅橫行區域，係呢度兩底兩頂嘅區域，咁啊做咗一個喺細圖切入嘅時候，就睇唔到啦。咁你話喺呢度入嘅時候就要太遲啦，已經即係假如你再喺15分鐘嘅圖去再入嘅時候太遲啦。咁但係又到咗呢度嘅時候咧，又太遲啦，又即係佢已經行咗好大橛啦，係落翻嚟嘅時候，其實你唔敢再買上㗎啦，因為其實已經到咗個阻力區，已經到咗就係唔想入嘅地方，唔想入啦。咁呢度冇做啦，咁就反而就係即係琴日嘅檢討位嘅就係
即係遇到啲咁嘅情況，究竟你入唔入咧？其實落判嘅時候，就老師畫咗個 range 喺度，咁啊唔理佢啦，咁啊即係畫咗個 range 喺度就諗住，呢度唔應該入啦。咁點知咧，其實咧啲老師就話，其實你應該即係假如真係要夾硬嚟嘅話，咪夾硬即係就喺個夠穿咗夠5個頂嘅時候，喺度做咗個2隻腳，然後呢度2B 抽相，其實呢度呢支巴就應該要入啦。咁爭在你有幾點895有20點，呢度就應該要入啦。咁啊冇入到啦，咁啊係都反應唔切，咁就一支箭咁就上咗去啦。咁其實嗰度就係講緊890即係100點啦，180點左右啦。咁其實呢度都手指呢度已經係食咗手掣嘅啦。咁落翻嚟呢度，咁啊呢度你就已經唔覺得應該再買嘅啦。咁就係琴日就係咁嘅情況啦。跟住之後我就冇再睇啦，已經。咁啊睇翻佢嘅嘢就係喺度每下去翻橫頂喺個咁呢個4小時禁區，其實已經就不再通用啦，因為已經喺度每下咁樣係落翻嚟。咁睇翻大圖1小時，咁啊企唔企得穩啦？嗱，但係呢支陰燭咧係大嘅。睇翻好啦，咁所以今日嘅 planning 咧係先同呢個頂住咗。啱啱頂住咗，咁佢睇下佢會唔會穿啦？佢大力穿嘅時候，不如一齊做落㗎啦，落翻嚟㗎啦，做跌㗎啦，應該要睇下會唔會大力抽上去呢一格啦。咁呢一格畫清楚啲咧，就係呢個頂啊，我哋畫清楚啲。其實到咗嘅，琴日都到咗，畫清。咁4小時禁區呢度，仲係行緊一個上行震盪啦，冇喐過啦，即係冇變化過嘅，仲係上行震盪嘅，喺個位度就上去啦。咁睇下會唔會上到呢條線以呢度作結啦？咁呢條線咁啱喺呢度，畫呢一點啊，我畫呢一點。咁其實就呢一點想調咗少少噶啦，喺度其實應該係呢度嘅，因為呢度係一個，因為實際就係應該係呢一度突破區係呢一度，呢度有個突破區。變成咗係啦，咁呢度似乎就唔係啦。咁我覺得呢度似乎都到達咗。其實呢85點到達咗，因為其實我唔想話呢度始終係呢一度，其實已經去咗。我畫高啲，係呢個係咪阻力？呢個頂係咪阻力？冇，你睇到落嚟，而家落嚟到呢度，睇下佢會唔會衝呢度？呢度應該短期唔睇佢啦，已經唔睇佢。我畫佢唔得，我記得呢條係老師畫嘅圖嚟嘅，睇下先啊。
佢係碌笑啊！擺住先，但我就可能揀翻個好，咁啊睇牛熊，牛熊26400冇走到27100，可以吸上去啊！有機會俾佢吸上去啊！有機會好，跟住睇1小時位置，心頂喺度啦。然後呢個突破區，已經冇咗啦，喺度冇咗啦，唔尊重啦。咁可能今日行橫行先再慢慢吸啊，因為喺個突破區度需要啲時間去digest啊，喺個阻力啊突破嘅區嘅阻力位置需要啲時間去吸收啊，係去派啊，跟住呢個橫行有嚿錢喺度。上行震盪，知兩支針，壓住得唔得？會唔會落返嚟少少？不如睇呢個位啦。但係就有支比較大力橫市嘅陰燭，然後喺呢度，跟佢落嚟嘅話，會唔會做咗個啟動？喺呢度做個啟動落嚟，用呢支陰燭打落嚟，即係話咧，會唔會係首先咧，就係咁樣呢度落嚟，咁樣落嚟咧就少少時間，又或者佢直抽都得，會係咁樣，咁樣咧先至係可以做到個橫行，兩腳落去做橫行。假如佢升，最好就同我升爆去呢度，冇做呢度呢個位置好危險，呢個位置跌風，唔好掂呢個位置，因為你只可以飛爆佢。大家要佢每下咧，呢度就可以做跌，但係唔可以高過呢度。No touch 呢個位置，No touch 呢個位置。
上升只可以做一個格局，就係向上。嗯，有2705，留意呢一支係15分鐘頭，呢度抵消咗，可唔可以做呢個橫行啊？15分鐘圖嘅橫行。26977，咁就打錢。201，會唔會收埋喺呢度咧？
邊移咗個 downtrend。係咯，好講嚟睇第一條啊，第一條線就係呢度，呢條 A1。第二條線咁樣，然後咁樣呢個一，呢個二，出手點喺呢度，然後咧呢度做整固，呢度做整固。哦，呢個係 C1，呢個係 C1，屌，呢個係 C1，呢個係 C2。最後呢個唔畫啦，呢個咧就係直插。咁會唔會跌翻落去呢度咧？有機會嘅，不過就唔會，因為始終有個紅喺度啊。因為有紅喺度，所以咧呢個就越嚟越少噶啦。好，今日係咁多。睇埋恆指，4穿咗1小時，尋頂，唔係揾頂，次揾頂。但係大局都係唔係喎？應該係個咩咯喎？係一個 up trade，但係揾頂要大力穿過呢度，不然就落翻嚟，係咪？反而呢個係一個琴日次揾頂啊！1小時。
去呢度上，佢有嘅。咁樣好啦，大致係咁啦，有分鐘啦。